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最新呢一集嘅利物浦古董大會啊！咁啊，今次我記得啦，開節目之前先要做呢個宣傳二嘅時間啊，宣傳二，就係嗱，我啱啱咧就再做咗一集咧，就係去呢個多利波亞嘅簽名會，咁就擺咗上架㗎啦。咁當然呢啲片咧嗰個受歡迎嘅程度咧係非常非常之慘烈嘅。咁啊，上次我嗰個告急牌好似有啲用啊！呢、個多年嚟嗰條片咧，最後都捱下嗯，捱下都捱到有4位數，OK 㗎啦，我收貨㗎，我滿意㗎啦。好啦，咁但係多利波亞咧就仲係某程度上係仲慘情嘅，因為好多人覺得佢係即係利物浦水貨啊嚇，即係當年係即係高價買咗翻嚟又冇乜用啊，嚟嚟去去講到尾都仲係講緊紐卡素嗰頭絕殺啊諸如此類，咁對佢嘅即係好感就好似唔係好大。咁所以俾下面啦，睇下啦，大家即係就算對阿哥利波冇好感，對間 Hotel Anfield 都應該有啲好奇噶嘛。我入咗去睇，真係正，真心正㗎。你兩個有冇睇㗎？有冇支持我啊？你兩個？有啊，唔係，我梗係有我覺得咧，啦。我想插把口啊。雖然咧個 view 數唔高啦，但係你諗下，其實入嚟睇嘅人咧都應該係經歷咗利物浦對紐卡素嗰個嘅經典戰役，所以咧雖然個 view 數字係低，但係全部都帶住感情入嚟睇嘅，所以呢班係緊要嘅觀眾嚟嘅。你真係好嘢，咁都俾你兜到，唔係唔係認真嘅，認真嘅，即係你個Hotel Anfield 咧，其實行外面真係行過幾次，但係真係我從來冇入過去，因為通常都係 match day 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好多人喺出邊咧，出邊入邊都好啦，其實都未試過入去，咁今次真係睇到裡面喺喂相對地冇乜人，冇人咯，我見你開頭嗰係啊，段咧冇人㗎，冇。零人啊，個個都去晒我真係有睇哥利波亞度啊嘛。㗎，係啦，即係呢個就係、係啊。特別之處，可以睇到一個真係真真正正睇到佢，尤其是你酒吧位咧，正常一多人嘅時候，你睇唔到嗰啲圖畫啊、圖片嗰啲噶嘛，咁呢啲就睇到晒咯，可以。係啊，呢個我夢想嚟㗎。將來我哋睇下可唔可以3個人喺利物浦開間酒吧啊、餐廳啊諸如此哦，養類啊，老喺度就將我所有收藏掛晒出去，睇下即係分分鐘勁過呢個 Hotel Anfield 為止啊！個目標係咁咧。，OK 好啦，嘅。廢話啊講完啦，大家快啲去即係去之前嗰條片睇一睇，希望可以打翻上去4位數字啊！咁啊，令到我有多啲動力咧，可以再繼續做落去嘅。嚟緊我已經有一個好強大嘅計劃㗎，喺12月頭嘅時候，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咁啊，靠大家支持嗯，啦。好啦，咁啊即係話題一轉，宣傳唔好宣傳咁長時間啦。話題一轉咧，就轉到去就係、喂，即係呢場呢一個國際賽期有咩好傾啊？利物浦又冇波踢，咁呢個即係對森林嗰場波，我哋禮拜三四到啦，先至再算啦，係咪？咁嗯，而家呢一集咁有咩好講咧？其實都有多嘢講嘅。首先咧就係、轉會窗就快開啦，個零月。咁已嗯，經咧傳出咗咧無數咁多呢個關於利物浦嘅新聞啊，即係唔知真定假，咁啊即係當係花生食下無妨咁樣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見到斯曼尤吹到好似好真咁樣，又話斯曼尤已經同呢個本尼茅夫傾咗，話我真係最想去利物浦啦嚇，曼聯啊其他球會要我咧都唔係冇興趣，我係好想去利物浦啦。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咧。又傳咧就係話呢個寶雲咧先至係沙拿接班人喎。嗯。咁咧我就好想問下你兩位啦。咁好啦，嗱即係當然最後可以話，誒沙拿仲有成年幾合約，使乜要接班人啊？繼續沙拿啦。咁但係如果真係我哋真係又再呢個打開我哋個銀包，又再使下錢，你會 prefer 呢個斯曼游啊，定係呢個寶雲咧？嗯。嗯，大家有冇印象？其實寶雲好似早幾年已經傳過一次㗎啦。係係啊，即係講緊第一次莎拿傳走嘅時續約候已經傳過一次，係係啦。咁但係而家咧，佢嘅年紀已經去到一個FSG 覺得比較大嘅一個年紀，我會覺得。所以咧，其實咧，同埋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斯曼游我係較睇好嘅，因為咧或者叫做中意少少，因為佢嘅個人突破能力又強啦，同埋佢最緊要可以打左邊啊嘛。咁所以其實佢係打住左邊咁樣嚟同莎拿講拜拜，然後先打翻右邊，係一個好如意嘅算盤嚟嘅，係啦。喂，我哋左邊好鬼多人㗎咯喎，已經仲要揾一個嚟頂一頂，攝一攝。
但係斯曼游嗰隻踢法其實就係阿里奧，即係我哋安古無下嘅嗰個期望嘅完成體嚟嘅，即係所以你諗下嗰個時間係幾好。如果沙拿兩季之後走，阿斯曼游喺翻右邊，跟住咧阿安古無下咧就開始成熟咧，就用翻嗰個，因為我唔係針對家普，其實真係嗰個踢法嘅特點係好唔同嘅。咁啊，同埋今年斯曼游係 show 到自己好 fit 到咧，就係講緊明明推到左邊死位都可以爆翻出嚟，所以有好多人咧，尤其係 Twitter 上邊咧，係用文尼係去比較啊斯曼游喺我哋隊波嘅踢法，再加上大家有睇張伯倫嘅訪問啦，佢話我哋踢得好嘅時候，沙拿幫你入波；踢得唔好嘅時候，掉個波俾文尼，文尼會唔小心或者用唔同嘅方法去闖一邊邊。其實我哋就係都需要一個咁樣嘅球員啊。左邊而家叫做強行突破嘅位咧，如果斯曼游嚟到咧，就有一路騎兵啦。其實上年戴亞斯就做緊呢個位啦，咁所以今年補充翻戴亞斯個位嘅話，其實都幾合理㗎，係啊。如果兩個嚟講啊，梗係我都係揀斯曼游多過保雲啦。即係保雲，我個感覺咧，即係其實佢係喺韋斯咸度一個頂晒，基本上而家都係啦，係即係都頂咗好幾季嘅。你話佢即係可能轉去大會咧，即係其實我哋見過好多呢啲例子啊，即係可能喺啲較為中下游嘅隊嗰度，一個孭起全家，但係即係已經捱咗幾年再轉去大會咧，其實都未必會再有上升嘅空間。即係我會睇潛力咯。但係你話斯曼游其實佢可以再上嘅，即係個感覺上邊喺個條件上邊啦，各方面啦，即係大部分其實即係 Harvey 講一樣嘢，我都好認同啦。即係佢個人能力啊，同埋你身體條件嗰啲種種啦，其實都幾係我哋需要嘅。但係我個疑問就係咪1月就要買咧？咁呢個就係我個感覺啦，就會覺得其實係咪要做翻好少防守咧？即係可能即係防守方面，我哋需要人多過喺個進攻方面。即係而家其實我哋進攻唔係話特別入唔到波，我哋後邊失波失得幾犀利嚇。即係呢一個就係會喺1月嗰度即係我覺得未必會實現嘅情況咯。我又覺得會喎，我又覺得會喎，因為我係期望又買後防又買斯曼游喎，即係唔好話我太大貪，係因為咧係啦，我想提一個斯曼游嘅特點，就係佢原來係一個空 HG 嘅球員嚟㗎，佢係踢呢個布里斯托城定唔知布里斯托流浪嘅一個青訓，即係其實佢係可以計一個 HG 嘅球員咧。我相信呢一個係好大嘅誘因，點解可以咁快出手？即係保雲都係呢個 case 啦，所以斯曼游最緊要係咩？唔使打非洲杯嘛，上一集我哋講咗嘛，呢個都好緊要嘅一個因素。係到阿傑。喂，直頭慶合啦，傾到呢個直頭引死人啦！最引死人嘅就係你上次先喺度傾，就係話我哋而家換人換唔到啲咩新花樣㗎嘛，因為冇乜邊個係有呢個速度上嘅爆破力啊嘛，下下都係用呢個即係組織啊、滲透啊咁樣嘅方法去撕破即係其他隊伍嘅防線。咁難得啊，竟然我哋竟然又好似對呢個即係速度爆破型嘅球員有啲興趣，咁啊啱啱好啦，即係你講到取代文尼咧，就算啦，歷史太久遠啦。取代戴亞斯都好好啦嚇，即係戴亞斯一走咗，我哋即刻嚟咁 hea。咁如果真係揾得翻一個差不多類型嘅球員，咁就一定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 Vio 亦都可以跟佢學下嘢啊，係咪？咁所以係咪啊？3個一致通過，斯曼游嚇，唔使保雲啊，即係。保雲其實我心裏邊希望佢做到盧保嗰個角色㗎，即係留翻喺韋斯咸，即係做一個忠心不二，係真係嘥咗佢啦。唔係，我開始領悟，我開始有少少唔同嘅領悟啦。而家即係如果你將對眼咧放到好長遠咁樣去睇咧嚇，即係你喺呢個足球員嘅事業生涯裏邊，可能係一種浪費嚟嘅。但係如果你去到60歲、70歲，跟住你成個韋斯咸嘅球迷都仲係當即係阿盧保係即係忠臣，或者即係喺佢哋眼中係一種即係點講係一個好偉大嘅球員嘅存在嚇。咁其實又未必話差得過你真係喺你足球生涯裏邊可能去踢過下大球會嚇。咁當然我覺得即係
呢一刻睇望住面前，就梗係有機會去大球會係一個好大吸引力啦。但係如果你拉到好闊咁樣睇咧，係有另一種感受嘅嚇，即係好，所以留翻俾韋斯咸啦，冇雲。我真心衷心希望係佢可以喺韋斯咸度過佢嘅安逸嘅生活嘅。同埋呢啲球員咧，唔知點解咧就會去咗熱刺㗎，成日都即係佢哋會倫敦球會周圍走啊。不過佢如果留喺度都好，因為佢已經踢咗5季，而家都嚟緊第6季，所以其實希望佢可以做多個小球會嘅大英雄咧，呢個都真係有個意義喺度。但係通常呢啲球員倫敦球會唔知點解就成日都會轉會嘅啫。我想係即係柏加咁樣嚟嚟去去都係嗰堆咁嘛。係啦係啦，同埋阿朱你唔使太擔心嘅，我哋買咗斯曼游唔代表唔買中堅嘅，中堅都傳到興合合㗎嘛。嗱，古希就一直都傳緊㗎啦，亦都吹到話連皇馬都已經放咗風，即係話古希係會揀咗利物浦㗎啦，有君子協定，其他隊伍唔使諗啦。咁喺同一時間咧，但係傳得更火烈嘅咧，就我哋出天價啊！講到8000幾萬磅嗰種咁樣嘅身價，去喺國米裏邊簽呢個巴斯東尼，哇！直頭呢個我就直頭有種感覺，好似當年簽雲迪克嗰種咁樣嘅色彩喎。即係如果係堅嘅話，呢個係咪拍晒手定係唔係喎？有啲擔心咧。你哋講先，連我都有少少擔心啊，因為竟然喂！嗱，係啊，我先講啦，我係樂觀派嚟嘅，即係意大利嘅中堅不嬲都係即係信心保證啦。咁我哋今年簽咗一個介乎小國腳同大國腳嘅尼安尼，咁睇過一次版都係其實係超級收貨啦，係唔好彩啫嚇。咁啊，巴斯東尼就係即係大佬嚟㗎咯喎，大佬背得嚟，但係就黃金歲月喎，而家係咁理論上。即係只有買貴冇買錯先啱㗎，意大利中堅喎，歷史上出過幾多響當當嘅名字，點解會有少少即係陰影或者有少少即係擔憂咧？純粹擔憂就係嗱，雖然佢係做到大佬啦，但係佢亦都首先讚佢先，佢個用波啊、出波啊，甚至乎移動力都其實 OK 嘅。咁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佢咧一直喺意大利度做緊意大利嘅領導者啊。咁即係其實有少少似咧細個睇簡拿華路咧，佢有訪問佢話，去到西班牙、去到皇馬之後咧，佢好似由頭學嗰樣新嘅運動咁啊。咁咧，所以如果假設真係用成7000萬磅、8000萬磅去重金買一個球員，咁呢啲轉會嘅壓力啊，轉會費嘅壓力，其實會令到佢要做一個叫做領導者，即係領導防線嗰個角色咧，其實會好大壓力㗎。即係佢又要學新嘢，又要去適應，仲要接受呢啲傳媒嘅壓力咧，呢個就係我個擔心位。但係佢係好球員嚟嘅，如果好理想咁講，就係佢嚟到嘅可以同雲迪克拍翻多2-3季咧，咁可能嗰個過渡係會好啲。但係雲迪克得翻2年嘅啫，你仲有2-3季得翻季半啫喎，雲迪克張約，你以為即係你希望仲會再續多一次喎？睇嚟會啊！我想佢好似希比亞咁啊，即係人工低翻少少，keep 住打後備喺後面睇住班友，跟住聯賽杯得閒又出下嚟，咁然後挨住話住班友。你梗係冇睇之前嗰個傳聞啦，人哋雲迪克啊係漏皇馬要佢啊，不成功啊，先至留喺利物浦咋？你居然同我講話希望佢減薪做後備留低喺個隊裏邊，你有冇太過分啦？呢個要求真係。唔係嘅，信皇馬嗰啲咁嘅傳聞，呢啲擾亂軍心者呢啲。34同36係爭好遠嘅，中堅嚟講，係咪先？而家準備37㗎啦，佢完約嘅時候，所以希比亞我希望係咁啫，係啦，繼續。嗱，意大利嘅中堅咧，其實即係當年都真係，即係其實都要講下啲歷史啦。其實當年就真係好勁嘅，其實近年咧一直都係幾廿年嚟到尾嘅啫，都係你話再出咧，其實真係數落去唔多，甚至乎你話喺英超裏邊，其實有幾多係可以好獨當一面咁做到一線咧？我覺得唔係佢哋球員嘅能力嘅問題，係真係喺個風格上邊，真係英超唔係易踢，即係可能甚至乎係佢打歐聯，其實都可能都可以應付到啦。哇！你仲要加埋你而家睇下
即係啲國家隊啊、剩啊所有嘢咧，即其實唔係一個最 fit 嘅一個年代啊。係啊，我會係保守少少嘅，即係你話中堅我唔知，我反而覺得咧，即係近年可能真係葡萄牙啊，或者可能喺北歐啊，即係嗰啲咧可能會適應到英超嗰啲風格會啱少少咯。真係唔知啊，我自己信心唔大嗱，即係我真係你當我對意大利球員偏見都好啦，我真係即係已經一嚟就打咗個折先㗎，我會係。但係長遠計，可能利物浦就係組成咗一隊意大利國家隊嘅中堅正選組合㗎喎，即係如果兩個意大利嘅中堅同隊，咁又可以建立起默契，咁樣得唔得啊？即係同聲同氣喎。嗱，我試下提攜下尼安尼。我試下急轉彎整個轉態，我覺得有個幾適合佢嘅情況嘅，就係聽講利物浦而家練緊打三中堅啊，即係如果咧係啦，打三中堅佢就啱晒啦。即係其實我個 concern 係，其實佢真係要有人。唔好一嚟就變咗一個防線領導者，真係好難搞。咁譬如話尼安尼咧，我對佢充滿期望，因為佢咧可以用一個後生仔慢慢咁適應，跟住慢慢咧rotate 咁樣去把握機會，咁佢建立信心就會越嚟越好啦。但係如果巴斯東尼一嚟就已經係話，大家我哋揾到雲迪克嘅接班人啦，咁咧就壓力好大啊！如果打三中堅咧，可能雲迪克又可以打耐啲啦，係啦，佢咧又可以做到嗰個嘅協助位啦。不過呢個時候咧就會令我諗起咗另一個阿傑利好中意嘅球員，就係雲迪芬啊。其實呢個會唔會呢個直頭唔好提啦，直頭我睇埋佢個人工，睇埋佢個人工嗰個咁樣咁低嘅情況，我就真係心諗，究竟當年點解我哋唔買咧？即係我哋有傳過㗎嘛，係咪？即係點解會唔買嘅咧？其實係真係一個大肥嘅叉燒嚟㗎，呢個真係走寶啊！呢個係真心搶得唔得啊？而家荷蘭嘅 A 準，我哋班荷蘭 A 準係啦。我哋有冇同熱刺交易過啊？有幾多？有實有㗎，羅比堅尼咯。羅比堅尼咯，咁樣都仲唔算交易，買完之後賣翻俾佢啦，轉個頭就，真係你啱俾翻你。我真係唔記得，我以為喺國米翻嚟啊，我以為佢係羅比堅尼，我真係唔記得。定係國米㗎，羅比堅尼？熱刺唔係啊，熱刺當年有個廣告啊，當年個EasyJet 係一個快速嘅航空廣告啊。A faster flight 咩 flight plus 就係羅 Robbie Keane 啊，即係講緊利物浦同倫敦嗰個機票係啦，所以呢熱刺買啊，最 OK 啊，心都傷埋啊，呢個真係仲好睇喎。喂，但係我睇完呢個傳聞啦，即係我唔知道究竟最後成唔成到事啦，但係我淨係覺得係唔係我哋真係有種雲迪克情意結喺度咧？所謂雲迪克情意結咧，就係我哋歷史上咧，其實我哋買中堅咧，從來都係中意尋寶式嘅買法㗎嘛，係咪？由當年希比亞嚇，即係喺荷甲買翻嚟，咁跟住史基泰爾、艾加呢啲全部，喂，真係完全唔識㗎嚇，即係入咗嚟先至知道原來猛料嘅咁樣。咁直到去到譬如就算雲迪克後期，即係同期啦，或者係即係馬迪普啊。都唔算係啲咩大牌球員啦，最大牌可能已經係盧夫蘭嘅啦嘛，即係相對上係咁英超哥拿迪買哥拿迪嘅時候，哥拿迪都唔算係啲咩嚇，都係 nobody 啦，德甲新人係啦嚇，即係而家好似傳到咧就係唔大名嘅都唔要嘅喎，古希英格蘭國家隊嘅正選中堅。巴斯東尼就意大利國家隊嘅正選中堅嚇，即係好似大家都有種真係好想揾到一個好有信心係唔使培養嘅啦，即刻可以濕到雲迪克個位嘅啦，咁樣嘅 feel，你有冇呢種 feel 咧？喂，我想問下先，其實我唔記得咗阿仙奴嗰個卡拉費奧尼而家係個情況係點樣㗎？佢之前傷咗嘅，而家係冇乜事而家冇乜事嘅，係 OK。咁表現如何咧？即係其實佢打嗰時打咗國家隊幾好㗎嘛？阿仙奴有邊個踢得差啊？而家唔係，但係佢打左閘，佢打左閘。係佢打左閘，係。因為我記得佢一嚟就整球世界波㗎嘛，嗰時係好勁㗎嘛。OK。佢搞到嗰個英格蘭小將啊史基利冇得踢啊，搞到冇得入國家隊，好鬼可憐啊！講到就係因為佢，唔好再提阿仙奴啦，佢嗰個中堅陣容直頭真係羨慕不已啦。係啦。
佢真係叻到可以買到兩個後備，嗰兩個後備係堅嗰下吹脹啊嘛！即係你本身嗰兩個正選已經係好穩陣，又咁忠心咁樣續咗約，已經其實係好正。跟住你今年添咗兩個，仲要係正嘢，就真係呢個真係好羨慕到爆。咁我哋唔係啊，而家我哋其實就捉襟見肘㗎，真係是但一個傷咗都好大件事啊。所以1月我覺得點都要添一個㗎，理論上要買㗎啦，中堅係啊。但係個問題就係究竟係揾即係即插即用嘅機會大好多嘅古希，但係你就好似感覺上好似好戇居，要用錢買咁笨，定係真係一個重金收購，希望可以一勞永逸啦嚇！即係我覺得買巴斯東尼就真係預咗係將來做雲迪克呢個位，可能即係幾年，分分鐘係10年、8年、10年嘅即係核心啊！即係好似雲迪克咁樣嘅角色㗎啦，係咯，即係我覺得而家嘅情況就有少少似係咁咯。我想問下咧，咁即係我想問下意大利，咁而家你爭世界盃，其實佢要打外圍賽㗎嘛，即係附加賽㗎嘛，幾時踢㗎？係咪1月、2月踢㗎？我 check 一 check 下，你講住先。嗱，因為我覺得呢個都幾關鍵到佢會唔會即係喺呢一個時間離開一個冇正選嘅地方。即係呢個我覺得都係。我又覺得喺佢意大利嘅地位嚟講，就算佢去咗利物浦打後備，佢都會入選嘅，動搖唔到。係啊，咁但係頭先阿傑提嗰樣嘢幾好嘅，就係如果簽佢唔使特登攞3000幾萬買嘅古希咧，其實好似幫佢打咗個半價咁啊！即係咧，其實如果冬天咧係啦買巴斯東尼咧，咁啊仲好過就係你古希買完之後，我哋嘅夏天都會買翻一個球員，就係為雲迪克係離去嘅鋪路嘅球員啦。所以其實晒啊，以利物浦今個夏天嘅使錢方法，我哋試下幻想下，應該得嘅。我哋係要用啲富豪嘅心態去諗定係好嚟嘅。巴斯東尼呢個先盟友係嘛？跟住3月嗰個國際賽3月先踢，即係我哋踢呢個名宿隊嗰段時間啊。OK，係啊，咁所以應該影響唔到嘅。1月過嚟，你如果真係掂嘅話，你都已經咩啦，攞咗個位啦，係嘛？定係除非你對自己咁冇信心，係嘛？對自己咁冇信心，睇下佢自己點睇咯。係嘛？咁所以咧，意大利都冇人用，同埋嗰個傳聞大嘅冇人齋坐嘅。嗰個傳聞好緊要，究竟係咪真係轉打3中堅？係啊。因為呢一個傳聞即係唔係亂吹嘅，係話我哋嘅 U21開始咗打3中堅，有少少係可能為咗我哋未來其中一個陣式去鋪。所以如果係咁嘅話，買巴斯東有少少奇怪喎。咁我哋如果真係轉踢3中堅，咁邊3個咧？羅伯臣係一個咁樣咯喎。係啦，羅伯臣會係即係 LCB 嘅其中一個 option。就放山卡卡斯啦，理論上係咪？唔敢諗。唔敢諗，好似我有少少驚嘅你。係我哋印象中，我哋個記憶裏邊對3中堅嘅嗰個感情都唔係太深厚，都係有少少怕嘅。我哋90年代嗰時就係睇3中堅長大㗎嘛，麥克胡禮啊、魯度克啊一諗起呢啲名就話，一諗起呢啲名，哇喺麥克胡禮加魯度克喎，哇好正啊！呢啲防守力真係強到爆，巴比後邊嗰個仲要係占士，後邊嗰個仲要係占士。哇！呢啲足球真係非常之吸引，喺輸波嗰方面好吸引。嗰時打即係提我嗰時打 CM 係咁樣打㗎嘛，3-3-5-2啊嘛，好興啊嗰時嘅陣式，90年代嘅陣式。喂，唔知我唔識波，即係可能而家3中堅可能真係揾到一個好好嘅 form， 令到利物浦揾到佢嘅新天。唔係我哋有呢個陰影啫，有呢個 PTSD 啫，對呢個3中堅。我記得高普都好似試過諗過㗎嘛，跟住好快就收翻。嗰時係我嚟揀褪後少少㗎嘛，好快打翻4-3-3，唔好搞咁多嘢。喂。最主要提中堅咧，就因為啱啱呢個多拿迪咧都有消息傳出啦，咁就佢個即係我幫佢硬翻譯啦嚇，佢個意思就係話你哋班友唔好信嗰啲 media 嘅説法啦，佢哋講咗啲嘢連我都唔知有咁樣發生過，咁總之我就應承你啦，我希望盡快咧就可以將我即係未來嘅前途就可以快啲公佈啦。
我自己嘅強行解讀就係其實係咪 positive 咧？即係如果你講到話，即係我好想快啲可以將我嘅未來宣佈出嚟俾啲球迷知，咁如果佢係話，我決定咗轉會皇馬啦咁樣，咁佢唔會咁串啩？我好想快啲話俾你聽，我轉會皇馬，好似即係未免太囂啩？咁係咪即係其實潛台詞係干拿迪係續約嘅機會比我哋想象中高咧？即係阿 Hughes 出翻嗰張約嗰個薪酬，終於都滿足到佢嘅要求咧，會唔會係咁樣咧？我都覺得係，我覺得係向緊呢個方向發展。雖然佢唔排除談判破裂，但係向緊呢個發展係啦，應該係接近咗嘅。所以交俾 agent 傾，唔好阻住我做法國國家隊隊長係啦，係啦，咁呢隻咁。冇啊，解讀唔到喎！即係自從阿諾之後咧，我已經即係同皇馬方面嘅交易咧，其實我已經係好估唔到啊！即係其實你冇路捉，阿諾曾經都好似有一兩下，你覺得好似會有彎轉啦，但係其實一早已經塵埃落定㗎啦嘛。所以你哥拿迪呢一樣嘢，可能根本上已經塵埃落定，只不過係可能未公佈得，唔知啊，即係你尤其是季初佢打得好差嘅時候，大家可能都會諗緊佢會唔會真係喺啲合約上邊嗰時處理緊，令到好心散，跟住之後就好過一排，就會覺得佢唔通已經解決咗，又打翻好啲，但係啱嗰場又瀨嘢噶嘛，又出事，咁究竟係點咧？捉唔到路，我反而真係期望，我已經當佢唔存在咁去諗法嘅，即係之後嘅半季啊，我情願就開始要諗，真係揾接班人去買中堅翻嚟咯，唔好再俾呢啲扭扭令令去影響到自己隊波，我情願係咁睇。呢個咧，其實我心裏邊都係咁樣諗，我都預咗干拿迪，我點都係預佢下年唔喺度嘅。最後如果佢留，咁係 bonus 嚟嘅，對於我嚟講。但係我已經開始擔心緊咧，就係即係皇馬呢隊波咧，嗰種黑人憎嘅程度咧，真係冇底線、冇上限㗎嚇。咁啊，其實今年傳過季初嘅時候咧，就係傳得最狠，就係話睇中咗呢個麥卡里斯達。轉個頭冇耐咧，就話睇中咗加分比，又或者係加分比自己想領啦嚇，亦都係咁樣講嘅，即係咁滲出嚟就話，即係如果去皇馬效力咧，就真係冇人拒絕到啊，諸如此類。咁都算啦，再隔冇耐咧。就近排咧就連蘇保斯禮蘇傳就話出呢個 double 嘅人工，咁亦都傳咧就係話利物浦用呢個隊長一職咧就去挽留，即引誘啊蘇保斯禮簽張長約啦。總之就係我哋冠軍隊嘅3個正選中場咧，都好似同呢個皇馬扯上關係嘅。咁但係奇怪就奇怪在咧，其實皇馬條中場都已經係即係人才仔啊，多到用唔晒㗎啦。咁你想點咧？係咁喺我哋嗰度係咁挖啲中場過去，個個都好似有傳，即係有緋聞傳出咁喎。呢個我自己反而係最擔心啦。唔得啦，唔準，唔到我哋話事啊，大佬。我覺得唔到我哋話事咧，我哋就應該從球員角度或者向球迷角度，我再即係雖然而家蘇寶好多新聞啦，係咪？但係其實蘇寶呢一種球員，呢一種拼搏，同埋喺呢一個順境波同逆境波都交足功課嘅呢種特性咧，係我好幾睇重嘅一樣嘢。再加上我哋上一集先講完，就係話究竟利物浦有啲咩特色係令到我哋咧係可以長期留低，而唔係淨係睇成績咧？我覺得蘇寶咪就係其中一種，就係佢隻球味。所以我哋球會係真係應該要，無論係約啊定係隊長，應該都真係要留呢一個咁有球味嘅球員，要留低佢。2倍人工喎，2倍人工喎，人哋出皇馬喎嚇，個 Instagram 嘅 follower 人數激增喎，好多好誘人嘅原因喎嘅因素喺度喎，唉，我真係我覺得人工咧，利物浦係唔會出唔到嘅，即係只不過可能個架構唔同，即係可能皇馬係現兜兜就擺喺台面就係咁多，利物浦就係你用表現去用 bonus 去比，咁呢個就係睇下球員佢個或者可能 agent 啦，即係佢哋嘅諗法係點啦，即係始終人性嘅嘢都有分。喂，我唔使表現都有袋住人工，或者可能我覺得好合理啊，即係有表現有 bonus，即係唔同人有唔同嘅性格咯。咁同埋反而喺呢啲事情上邊，我自己就覺得都好似解決唔到，即係即使可能近年利物浦都叫做捧過下杯啊，即係又攞聯賽又歐聯，地位上咧
都係解決唔到嘅，即係都係我哋追唔係皇馬，即係你當皇馬係極致嘅，可能我哋係好勁嘅球隊，都爭少少咯。喺球員嘅心目中啊，甚至乎冇一定係球員啦，其實大家都理解嘅，係啊，即係皇馬、巴塞幾狂幾衰都好，啲人都係會好恨去踢嘅。真係要用花好長嘅時間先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但係我就真係我但係我自己有少少諗唔明一樣嘢嘅喎，即係點解咁中意喺我哋嗰度挖角嘅咧？即係即係嗱，即係好奇怪，你哥拿迪問心講又未至於好一線嘅中堅啫，即係點解咧？即係嘛？即係好奇怪，點解係都要硬係中意喺我哋嗰邊，即係去即係搞震嘅咧？即係自古以來嘅喎，呢件事係即係由當年即係密馬拿文啊、奧雲啊，跟住即係巴塞接手啦嚇，就馬斯查蘭奴啊、蘇亞雷斯啊、古天奴啊咁樣一脈相承咁樣，其實一直到而家都仲係咁樣嘅喎。其實呢個會唔會因為佢覺得佢係我哋係西班牙以外嘅宿敵咧？即唔好話宿敵啦，其實我哋冇得鬥嘅，即係講真。係咯，即係冇啊，真係唔級數㗎，其實。係啊，我哋試下用客觀嘅因素，就係佢覺得利物浦好悶啦，係啦，即係由一個叫做相對地冇咁繁華嘅城市咧去叫走咧，其實係難過由倫敦嘅球會叫走一啲主力。我覺得係易過，冇錯易過。咁所以咧同埋再加上西班牙拉丁嗰個嘅特色啦，咁呢啲冇計啦，真係我如果麥卡利斯亞走咧，其實我都唔會話太大嘅。叫做反應，因為始終佢係南美或者佢啲阿根廷嘅一啲 bonding 啦，whatever。但係咧，我唔知點解覺得蘇保斯黎咧係唔會走，因為佢係東歐小國嘅球員。你唔覺得我哋其實利物浦喺唔同嘅東歐小國，尤其係以前嘅史基泰爾啊，甚至乎北歐艾加都出現一啲拒絕巴塞嘅一啲情況。其實感覺上利物浦個名喺東歐咧都幾強，我係好有信心蘇保斯黎係會留低啊！仲有一樣嘢撐我嘅阿 Q 精神，就係佢哋已經陪咗利物浦去咗呢一個香港之旅、日本之旅，佢已經見識到呢隊球隊喺國際上面有幾咁多 fans。我唔係我唔係自嗨嘅，即係佢係親身咁樣睇到原來我哋未來係可以嚟呢度揾食啊！喺國際上面嗰個嘅名，即係因為親眼睇到嘛，可以嚟踢賀歲杯，係咪？至少係啦，即係同埋佢親眼見到亞洲球迷嘅瘋癲或者嗰種，哇！呢班人捱夜睇波，原來咁多人㗎喎，咁呢啲其實有好多人係唔知㗎嘛。即係我最有印象就係以前阿 Woodward 就係 Woodward 第一次嚟，即係17年嚟香港，佢話成件事好震撼㗎嘛。點解有人會印我波衫啊？即係一個咁遠嘅地方，係咁，所以其實我相信咧，呢個叫做東亞之旅咧，係幫到啲球員嘅。呢個係我嘅無名嘅自信。其實都唔關事，即係我覺得而家個情況係咧，有時都會諗呢一班球員啦，其實英超已經碰咗啦。如果今年攞到歐聯，即係或者重要獎杯嘅話咧，其實佢哋走係第一條道理㗎。即係我已經完成咗呢度嘅任務啦。即係我而家會覺得係咁樣嘅，冇人係保證可能坐到退休㗎啦。係英超攞咗，幫利物浦攞埋歐聯。走好似好合理，總之我俾即係收足轉會費件事咧，球迷就應該你唔好鬧我嘅。OK，我接受呢個講法，所以而家我最務實嘅諗法就係嗱臨續咗約先，就算你要放都好，你唔好又去重蹈呢個阿諾嘅覆轍啦。即係你點都搞掂佢而家呢3個中場大將嘅續約問題先，係咪？最多同佢講話嗱，如果皇馬真係出呢個價錢買，我就放，我寧願咁樣啦，係咪？因為我哋已經試過賴太多次呢啲嘢啦，又係要由遠古講起啦，由呢個密碼難民嚇，當年我唔知你哋嗰陣時有冇阿朱應該已經識啦，係咪？我係呆咗㗎，原來呢個世界上有啲咁嘅嘢，即係原來世界上有啲咁嘅嘢。我最中意密碼難民嘢嗰時。咁傻嘅嘢都有嘅咩？即係對皇馬嚟講嚇，完全唔使轉會費都有，跟住奧運就鑑平鑑賤咁樣就走咗啦嚇，天之驕子嘅形式。咁跟住呢個
好彩啦，喺巴塞度都算賺翻啲啦，即係蘇亞雷斯同呢個古天奴，蘇亞雷斯算打到和啦，佢賺突咗嘅，其實就古天奴就真係賺㗎啦，我哋咁啊 OK 啦，即係後尾好似識得玩翻呢個少少嘅即係生意上邊嘅策略啦，但係而家好似又去翻一個地步，我哋又唔識玩啦嚇，即係阿洛已經中咗招，咁跟住哥拿迪而家就好被動，好被動嘅我哋，咁所以。嗱，希望即係求神拜佛，就係古希真係唔會甩碌啦，咁就好似 cover 翻戈拿迪嗰個損失啦，咁即係心理上好似好過啲啦。咁同一時間就係希望真係呢三位中場真係嗱臨簽約續約，咁跟住最後放又好唔放又好，再算係啦，再算係啦，但係真係要快啦，唔好等下個禮拜啦，真係，因為其實佢以我所知應該係得翻2年到嘅啫，3個都係，佢哋同一年加盟㗎嘛，係咪？咁所以真係要嘭嘭聲處理㗎啦。咁希望新嘅即唔係新啦嚇，即接咗手啦，呢個管理層係會搞得掂啦，唔好又令到我哋又提心吊膽成季啦。即係年年都而家好似我哋年年都習慣咗要提心吊膽一個主力球員將約嘅問題搞成季㗎嘛嚇。上年就阿洛嗰個問題啦，今年就係呢個戈拿迪嘅問題啦。咁好快其實就係、即係中場三子㗎啦，咁呢個真係值得擔心㗎嚇，即係真係俾人哋我諗爭到飛起啊！而家出邊，咁好啦，咁啊轉會差不多啦，咁啊要提一提呢個國際賽啊，咁我哋錄緊節目嘅時候咧，就其實就未踢好幾場嘅賽事嘅，即係例如呢個德國啊、蘇格蘭啊嗰啲咧，就未知最後個情況係點，咁已知咧就係嗱，沙拿就已經。一定有得踢啦！呢個埃及，咁亦都因為呢個緣故，所以佢有得休息啦。咁遠藤韓嘅日本亦都即係合理啦，冇理由冇得踢啦，超晒班嘅亞洲。好大鑊。好啦，我最擔心嘅幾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法國搞乜鬼咧？戈拿迪踢足踢突咁樣孭晒飛，哇！啲大佬玻璃到今年喺球會級已經出場出晒㗎啦，而家連國家隊咧都好似冇咗佢唔掂咁樣，又踢足晒，咁我呢個非常非常擔心。伊基迪基又係，喂啱啱先至話可以入去即係踢啫，明明法國隊前鋒餘多到都用唔晒嘅，你簽咗佢，你咪後備用下咪算咯。又踢足喎，大佬真係搞咩咧？即係利物浦啲球員特別體力好嘅。我反而想講伊基迪基，好似迪金斯可能收到史諾嘅一個訊息，麻煩幫我練一練佢踢左翼嘅可能性。今場佢係正選打左翼嘅喎，係啦，究竟係咪為咗我哋伊薩復出嘅一個戰術性嘅訓練咧？係啊，咁其實咁樣去睇都幾好嘅，因為咧，我覺得呢個國際賽期有啲特別嘅，譬如話法國咧已經踢晒啦嘛。即係今日係星期一啦，我哋錄節目嘅時候，咁其實對我哋嚟講，原來佢都有5-6日嘅休息。咁對於後生仔嚟講，其實就好似踢少咗場周中波咁樣。咁所以我都滿意嘅，即係對於法國嚟講。而戈拿迪呢個 case 係上一場對烏克蘭佢係備戰咗嘅，所以咧又保持翻一周一賽就 OK。所以法國呢邊冇問題嘅。你要記住佢係戈拿迪啊！最後冇任何受傷消息係好事嚟嘅。但係最緊要過完即係得咗啦，因為仲有未打完嘅，即係起碼呢一刻我哋都健健康康翻到嚟，係啦。咁啊有好消息嘅，當然咁好消息就係域斯啦嚇，即係踢德國隊。咁就變翻正常嘅域斯啦，我哋熟悉嘅域斯啦嚇，咁希望佢將呢個佳態帶翻嚟利物浦啦。咁另外祝福羅拔臣可以喺呢個生死戰裏邊有好表現啦嚇，出條片出嘅時候就應該知道㗎啦，我哋錄嘅時候就未知。咁咧亦都要即係祝福啊，唔係祝福啊，即係恭喜係啦，恭喜啊！我哋前利啦。昆沙咁啊，即係第一次呢個國家隊嘅出場啊，咁啊喺得到呢個黑隊長哈利簡尼送上呢個 cap 帽一頂嘅。但係如果大家有睇嗰條片啊，Harvey send 咗俾我睇啊，哇！哈利簡尼不如唔好做隊長啦，真係，即係唔係話佢能力上，哇嗰種即係，哇！我而家咧恭喜你啊，頒呢個cap 帽俾你啦，好，拜拜。
係完全冇 motivate 人嘅能力㗎，即係真佢係係個個都係咁㗎。之前係咪阿仙奴嗰個小將啊，即係都係㗎。佢都係咁樣好求其咁樣，俾出嚟就真係渣到完全都冇隊長風範。你揾翻軒達臣啦，真係即係衰極軒達臣，我諗佢都真係識得點樣去 motivate 人啩。哇！哈利簡尼我真係老實講，我睇到佢做隊長，我真係驚啊，真心。喂，即係如果去到要即即係係生死大戰係嘛？要打起個士氣咁樣去打，我真係完全想像唔到哈利簡尼點可能可以令到隊波有士氣嘅真係。佢真係會頭耷耷㗎，同埋即係啱阿健你講起軒達臣咧，即係如果軒達臣入到呢個世界盃名單嘅話咧，佢係英格蘭第一個球員4朝元老喎，打足4屆世界盃嘅球員啊，幾勁啊！佢係啊，佢分分鐘可能繼續踢落去，好似 C 朗咁樣踢6屆咧，係咪先？佢真係得嘅喎，即係你真係估佢唔到。而家哈利簡尼呢條片更加覺得軒達臣係會有一個存在嘅價值，即係原來個新醫生係咁需要一啲咁嘅人。你開始明白杜曹點解要力排眾議咁樣去揀阿軒達臣入隊啦嘛？即係你明知軒達臣係唔會落場踢乜滯㗎啦，你都要揀佢壓住一個位。你開始明點解啦？見到哈利簡尼條片。咁確實係嘅，即係而家你英格蘭嗰個即係成班都始終都係後生仔居多，新人居多。佢真係即係軒達臣係有佢嘅作用喺度嘅，德高望重啦，始終佢嗰啲係啦，唉，所以4朝元老我睇等睇啦，我哋我覺得應該會入佢㗎啦，真係真心講，真係好怪異。雖然件事好似有感覺有少少怪異，但係原來係咁有重要性。佢真係唔係一個吉祥物嚟。咁佢真係打得唔差嘅，今季嘅表現我覺得軒達臣。喂，但係亦都好老實講，佢去到英格蘭又唔知佢可以點樣踢啫，係咪先？即係你喺賓福特，你喺賓福特嗰種踢法就啱晒佢啊！一腳吊上去揾人哨。咁啊 OK，但係你要去英格蘭關鍵時刻嗰時候出嚟守波嗰時就應該用佢咯，進攻就冇晒。但係要射12碼嘅時候又要抽走佢喎，記得。係啊。同埋更衣室咯，我咪就話更衣室咪就係佢嘅表演空間咯，即係大家應該要知道呢樣嘢。哈利簡尼咁樣講嘢喎，你知唔知我曾經腦補過，我以為比寧咸發脾氣搞到個更衣室咧，個氣氛勁惡，所以佢哋兩個先咁樣。但係頭先阿朱都講過，哈利簡尼不嬲都係咁樣，所以更衣室又係軒達臣嘅舞台嚟嘅。你知唔知？我覺得睇完條片係搞到連坤沙都好尷尬啊，都唔夠膽咁 high 啊，即係好啦。我代表英格好光榮啊！好啦，轉啦，冇嘢啦。即係幾咁慘啊！即係明明係人生一個最重要嘅光輝時刻，但係你俾哈利簡尼眼生生搞到係唔可以開心，好凄涼啊！呢件事咁啊有喜有悲咧。另一個好重要嘅兩個主角先到一個冇咁重要先啦。基艾莎我有少少唔明嘅，係咁話想重召佢，但係佢係咁推啊。咁呢個真係唔知點解啦。即係明明應該佢對自己而家嘅狀態應該有翻啲信心啦，但係佢係咁推話，即係覺得自己都未可以應付到，但係就搞到意大利有出局嘅危險㗎嚇，即係要踢呢個附加賽嘅，咁所以基艾莎嗰個情況我有少少問號嘅。我覺得佢嘅心留咗利物浦喎。我知啊，但係個問題係佢去咗意大利都唔代表佢會影響到利物浦嘅前途啫。真心講，都唔係㗎，佢可能驚去翻傷係啦，都係嘅，都佢似係咁諗法咯。更加愛佢啦，唯有係即係真係利物浦之子啦。咁啊有喜有悲，呢個唔知算喜定算悲，但係以下呢兩 pair 即係呢一 pair 人就一定係悲到爆炸嗰種悲。即係呢個蘇寶同卡卡斯啊，都係如果有睇嗰場波或者有睇翻啲精華都見到㗎啦。95分鐘嘅啫，補時補5分鐘，咁95分鐘咧都仲係打和咧，咁就可以踢係啦，可以踢附加賽嘅。點知就俾我哋嘅前利基拿靴咧喺後場一腳斬埋去，唔知做乜，即係再嚟再去咁樣就撞入咗啦。總之就愛爾蘭就贏咗波絕殺，咁跟住咧通馬尼咧就100% 出局㗎啦，即係完全冇機會喺下屆嘅世界盃見到佢哋㗎啦。咁啊，卡卡斯同蘇寶咁就好黯然啦。咁點啊？我有少少擔心嘅，我覺得尤其是對呢個蘇寶嘅精神狀態嘅影響，我係有啲擔心。即係太挫敗啦，即係嗰種由過山車直插谷底嗰種狀態。你睇佢記招嗰種頹咧，
我真係唔知道可唔可以用1個禮拜時間就可以 recover 翻，呢度我係好擔心，好擔心。唉，我想講，你哋擔心蘇寶啦，我更加擔心卡卡斯。你諗下佢個人真係嘣嘣嘣嘣，即係尤其一個小朋友，即係蘇寶都可能翻到去利物浦會有好多嘅球賽，令到佢慢慢咁 pick up 翻。但係卡卡斯係一個接近又冇得踢，跟住咧有得踢嘅時候又失諸交臂嘅一個情況咧，好可能係會慢慢越碌越差嘅。所以我好擔心卡卡斯。蘇寶，我覺得佢點都會用跑動去對抗佢自己嘅唔開心，所以佢點都有佢嘅發揮空間。卡卡斯咁即係話要羅伯神頂晒啦，你話點會擔心咧？希望羅伯神今晚開心先咯，真係冇咁悲壯。我覺得羅伯神都還好啲，即係羅伯神應該而家係爭出線啫，即係佢點都會。點都會係啦，點都會有得踢附加賽嘅，最少都咁個情況就好好多。但即係卡卡斯嗰個情況係真係太悲壯喎，太悲壯啦，真係另一回事啦。喂，其實我今朝睇嗰個精華段片啊，其實嗰一刻我超擔心，我好驚頂輸同埋走甩人嗰個係卡卡斯嘅，即係如果係真係仲大，唔係好彩唔係，佢企遠少少嘅，哇幾驚啊！即係你尤其是後防左閘位咁樣頂即係爭頂爭輸咗，跟住再俾人攝前咗，我好驚佢再孭鑊啊！咁真係跌落谷底。雖然而家都唔都慘㗎啦，即係起碼都唔係真係直接孭鑊嗰個啦。我都覺得係會有影響嘅，因為始終國家嘅榮譽，即係呢個係好多年最大機會入到世界盃決賽周嘅一場波，居然係以一個咁嘅情況去輸，我諗起碼有起至少2晚瞓唔着覺先啦，即係我諗尋晚一定瞓唔着覺㗎啦。咁要 pick up 咯，即係翻球會睇下點樣可以 focus 翻落去球會裏邊去踢啦。咁咯，好彩時間仲有1個禮拜。咁啊，之後嘅時間就交俾阿 Harvey 啦，因為太複雜啦，我已經完全超越咗我理解範疇㗎啦。我一直都以為伊薩玩完嘅，我以為伊薩拜拜唔使踢世界盃㗎啦，點知原來係仲有一線生機嘅。咁究竟發生咩事咧？交俾你啦，Harvey。因為原來呢個 play-off 係有16個位嘅，咁咧12個小組就有12個次名啦。咁另外嗰4個位咧就係喺呢個所謂嘅 National League 度選出嚟㗎啦。咁 National League 點玩咧？就係 A、B、C、D 4個 grade 咧就排序咁樣塞4隊波上去。咁大家你估到啦，其實 A 嘅嗰4強就會順利出晒線啦。咁點知咧 B 嗰啲都出晒線，然後最後搞到咧喺 C 嘅瑞典啦、北馬其頓啦、威爾斯等等呢啲咧都有機會咧就係踢到呢個 play-off。所以瑞典其實可以，你諗下蘇寶幾係啊？蘇寶真係情何以堪啊！講真，即係連伊薩都仲話未宣佈死得，即係瑞典踢成咁，都1分都可以有機會踢世界盃。你康馬利係真係好慘，好慘，好慘。咁所以3月嘅即係嗰啲咁樣嘅 play-off 其實就好精彩啦，即係咧，係啦，大家要拭目以待啊！即係有幾支名牌球隊都喺入邊啊，嚇！即係至少你而家眼見就已經有意大利啊、瑞典啊呢啲，咁等啦，等到3月啦。咁我要留多啲時間俾你哋啊，因為唔想講太多利物浦啊呢一集，好奇怪一個利物浦嘅 channel 唔講咁多利物浦就係因為咧嗱。我首先要理身啊！我自己咧就唔夠膽話我係香港球迷㗎啦，因為真係冇乜點睇啦。咁你2個就唔同啦，成日入場睇嘅，咁所以咧即係啲以下時間就交俾你2個啦。聽嗱出街嘅時候應該係禮拜2晚啦，禮拜2晚啦。總之就係下禮拜2晚香港時間就係呢個生死大戰嚇，香港對新加坡。咁你哋點啊？你哋有啲咩嘢想講？係，我頭先睇咧，首先補充翻，原來蘇格蘭係聽晚先踢，即係講緊再出街之後聽晚。但係咧喺我哋出節目嘅當晚咧，即係講緊夜晚8點鐘，就係香港對新加坡啦。咁啊，香港對新加坡咧，而家嘅形勢係大家以8分咧，就係並列呢一個叫做小組嘅第1同第2位啦。而香港係用呢個得失球係壓住第1位嘅。然後咧有一個小組嘅出線嘅一個條件嘅，就係原來咧係計對賽先嘅。咁即係話，如果今晚係啦，
18號晚，香港如果贏到新加坡嘅話咧，咁香港就會再次打入呢個亞洲杯嘅決賽周啦，咁樣嘅係啦。阿朱，你會坐咩位啊？係啦，我嘅就山頂嘅朋友啊，不過我唔介意啊。呢場波咧入賭場已經當贏㗎啦，即係嗰個買飛嘅情況實在太誇張，即係比上次再誇張得多。咁所以就係、其實都幾緊張㗎。我覺得呢場波之前都同阿傑我哋講開都話係我諗近50年啊，有冇40-50年嚟講，定係可能未試過發生咧？香港喺主場裏邊嘅一場波係定去入任何比賽嘅決賽周，即係亞洲杯啊、世界盃更加未試過啦。因為上次亞洲杯其實我哋都係作客㗎嘛，我哋作客上次亞洲杯係去咗咗印度啦，係啦，係啊，嗰時係呢個COVID 嘅，冇錯。呢個可以講多少少，就係咧香港咧作下印度嗰排，即係講緊上一個亞洲杯外圍賽咧，其實咧傳聞啊，嗱呢個傳聞嚟㗎，係啦，好多球員咧都係有少少 COVID 嘅跡象，聽講。咁即係話咧，有人講過係當時係抵抗力大戰。即係你諗下，就係話如果啲球員嘅抵抗力強咧，就算少少菌佢都踢得好好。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係講笑啫。但係就啱啱阿朱講咗一個好關鍵嘅重點，就係第一次喺香港主場去決定呢件事。咁即係話全城就投入，仲要有成45,000人或以上咧，就喺現場度打氣加油啦。同埋今日咧，我去咗做嘢咧，見到唔少商場已經擺定陣，係用世界盃嘅嗰個應對咧，係去即係叫大家嚟呢個商場睇波啦，係啦，去酒吧睇波啦，係啦，大家係啦。咁呢件事係即係可以話係香港人嘅世界盃嚟，即係講緊爭一個叫做入世界盃嘅一個資格賽。嗰個氣氛啊，即係講翻啲香港球迷啦，其實大家係會好緊張嘅，因為呢件事係影響緊除咗眼前嘅利益之外咧。再講 touch wood 少少，如果呢場波失利或者呢個叫做杯賽出局咧，我哋未來嘅1年半咧都應該冇一個競爭性嘅比賽。講緊香港嘅代表隊，冇錯。咁所以呢場波其實係能唔能夠將所謂香港嘅足球熱潮去帶到去未來呢2年咧，係一個好關鍵嘅作用。所以有種不成功便成仁嘅感覺。哇！講完都覺得有啲緊張。對上一次有咁樣嘅氣氛，係咪已經係東亞運嘅決賽啦？即係擦咗一屆，都係係啊，去到2009年咁緊要係嘛？咁對於我嚟講啊，對上好多啦，已經去到519嗰啲咁樣，有係啦，因為519嗰時都要喺北京踢啊嘛，香港嘅球迷聽收音機睇電視啊嘛，係咯。係咯，即係你話當年我聽老豆講嗰啲咩對北韓啊射咗10幾球12碼仲要射輸嗰啲咧，即係都係聽收音機聽翻嚟嘅啫嘛。即係你話呢一次係起碼個場已經坐到4萬幾5萬人喺場裡面，而跟住加上電視直播啦，其實呢一件事係可以即係嗱，當然呢幾日咧近幾日其實大家嘅 focus 可能會喺全運會即係港隊嘅健兒身上。咁我諗聽晚咧8點呢一個時間咧就一定係聚焦晒喺港隊，即係今晚咧就喺晒啟德睇住港隊點踢㗎啦。喂，我又想問一個問題啦。喂，講開咧嗱，近年咧即係其實可能都會有人講，喂好多啲忽然球迷喎，新球迷入場喎，入去打卡嘅啫，阻住咗啲我年年都睇港隊，睇咗20幾年港隊，我買唔到飛。喂，有咩感覺咧？你覺得係好事啊，定係覺得應該都係忠實擁躉優先買飛先咁樣咧？我有少少我覺得我冇乜資格講呢樣嘢嘅，真心。唔緊要。即係嗱，我自己都好驚啊，因為我其實甚至乎係驚到一個地步咧，係譬如咁樣，你哋話想傾下呢個香港隊咧，我都喺度考慮緊，就係喂得唔得㗎？即係我真係冇乜點關注，冇你哋咁瘋狂投入嘅喎，咁樣咁，所以咧。我心裏邊啊，我係真係認同嘅，我係稍為傾向係，如果你行會員制咁先算，即係其實好多歐洲嘅大球會都係行會員制啊，係咪？你先俾咗會員買先嚇，每一年譬如你俾一個年費嘅嚇，你就有個 priority 俾你買到飛嘅，咁好啦，我先應酬咗呢班人先，
如果呢班人已經坐爆晒成個啟德嘅，咁你就冇公開發售。我傾向係，我覺得呢個方法係好啲嘅，因為你至少 guarantee 到，咁你忠誠都有個價值㗎嘛。我真係支持港隊，願意付出真金白銀去做佢嘅 membership 嚇，咁好似即係我覺得 fair 少少喎。譬如利物浦嘅飛都係呢個方法㗎，即係都係先你要做咗 member 先至可以去買去抽。咁跟住 OK，我見嗱用利物浦嚟做例子都唔係咁好，因為利物浦咧幾乎場場都買晒，係冇乜 general sale 呢樣嘢㗎啦，好少嘅。我用曼城嚟做例子就啱啦，因為咧曼城遲啲咧有呢個歐聯就係對利華古遜同埋呢個聯賽杯對賓福特，我見咧佢都係俾咗會員買先，但係好明顯係賣唔晒㗎啦啲飛，就放出去俾公眾去買。咁 OK， 最後你真係想睇，但係你突然想睇嘅，好似我呢啲，我想去睇賓福特、睇基拿香、睇軒達臣，去曼城球場睇，但我唔係支持曼城嘅。咁我覺得你曼城本身嘅忠實擁躉睇晒先，入晒去先，我先至去買到飛，好似其實係會我覺得感覺上係公平少少咯，真係。支持，因為我就係其中一個受影響嘅人士啦。咁咧，你買唔到飛咧？唔係，我本來真係買唔到啊，但係真係好彩有朋友咧就買到，咁然後但係佢同我講佢真係運氣嘅。即係因為今次咧買飛係完全用運氣嘅。如果你可以早入去都冇意思㗎。你早入去7個字同埋臨開始賣之前1分鐘入去，你都係 random 嘅買入去。咁所以其實咧，我都係有機會成為買唔到嘅人嘅。咁所以咧，唔係淨係我啦，其實有好多真係睇咗好多年嘅朋友都有講，真係買唔到飛。咁所以如果能夠用到嗰個會員制咧，其實真係會好幫到呢件事。因為咧，我自問啦，即係講真，我啱啱睇翻其實4年前咧，史當真已經有啲足球片咧，其實就係想推廣香港足球。再講遠少少啊，許賢咧10年前已經咧就拍片咧，就係叫大家去睇香港足球。咁啊，然後發現咧近呢2年咧，我哋係見到個轉變就係，其實唔使叫人睇㗎啦，而家真係好多人去睇，真係進入咗一個叫做收成期，或者叫做點樣去進入下一個階段嘅期間。咁咧，我想指出一樣嘢就係，我有入場睇對印度嗰場波嘅，係啦，咁嗰個氣氛真係好好啊。因為大部分買爆香港對印度嘅嗰啲都係叫做頭先講睇開嘅球迷啦，咁所以個氣氛好好啦。但係咧，上一場對呢一個孟加拉咧，個氣氛真係 drop 咗。多咗好多就係話，哇！呢件盛事我想參與嘅人咧，係彷彿由利物浦嘅主場去咗曼城嘅主場啦，即係嗰個變化。咁所以咧，今場咧其實咧亦都有機會咧，就係個打氣聲係冇叫做想象中咁好咁激烈啦。但係我知道球迷組織會做好多事嘅，所以如果做到阿傑講嘅嗰個叫做會員制啦，甚至乎咧，我見到有球迷提咗個建議㗎，就係話如果咧因為除咗正賽之外，有啲大球場嘅友誼賽㗎嘛。如果你連友誼賽你都入場睇嘅話咧，就有權用 package 咁去買翻呢個正賽。係啊，呢個真係利物浦嘅購票賣飛嘅模式嚟㗎，即係你買過一啲好無謂嘅賽事咁，譬如聯賽杯咁先算啦，唔好話無謂啦，即係總之，譬如你第3圈已經開始賣，第4圈已經賣，場場可以買嘅你都買晒，咁你自然係啦，你就自然儲咗個 credit，就係到佢 final 嘅時候，你買到嘅機會就大啲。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我諗去到而家嘅香港隊係可以參考下咯，即係之前當然唔使諗呢樣嘢啦，之前你希望坐爆都做唔到嚇，即係而家就可能需要係時候要去諗下，使唔使轉呢個模式咯？係啊，我都覺得，所以所以今次咧，即係今次佢啱啱柬埔寨嗰場友賽咧，其實開頭佢嘅所謂嘅捆綁式嘅名額得500個嘅啫嘛，即係呢個真係個定位，我就覺得真係。即係揾嚟搞嘅，你500個同5000個，5000個都打得爆你啦！即係我哋都計，我哋嗰時做西看台都知啦，坐北看台其實球迷區係4300個位度啊嘛。咁你咪就係買嗰4300個位咯。咁你上一場你有睇過嘅，咁你捆綁埋，起碼你大球場嗰場波都有4000幾人
喺度嘅時候，堅嘅，咁你堅嘅兩場都係啊，兩場都對於可能票房又好，對於人數又好，你都已經有得着，同埋你嗰班 core 嘅都已經一定買到飛，唔使話去到嗰一日就要再撲。但係佢喺後尾係改咗少少噶嘛，即係之前買過球迷區嘅都會收到 email 噶嘛，即係佢係無啦啦又走去改咯，即係變咗你點解你唔第一步你就已經諗呢一樣嘢咧？咁啊係有啲奇怪嘅。冇錯，同埋我哋可以將件事又 link 翻去利物浦，即係利物浦 Klopp 看台，咁有自己嘅文化啦，有自己睇波嘅一啲行為啦。咁阿傑都講過啦，佢睇 Klopp 嘅話要用盡晒全身嘅力量噶嘛，因為你又要企足全場，又要唱足全場啦。咁其實咧，原來孟加拉嗰場波都出現咗㗎，即係叫球迷打氣區，有啲人買咗個飛，但係佢話唔好企喺度阻住我睇波啊，係啦，竟然會有呢啲咁樣嘅一啲小型嘅即係次文化嘅衝突。咁所以其實如果足總啊未來係真係安排翻呢啲嘅球迷區，能夠真係俾最低黑嘅人咧打造自己一個 club 嘅文化咧，咁樣係最健康，係啦。參考利物浦啊嘛，係啦。我想問下啦，咁唔好講到咁遠啦，即係唔好講到啲嘥嘅嘢啦，講翻啲實牙實齒啲嘅嘢啦。咁今晚即係禮拜二晚呢場波，你兩個有乜嘢心情或者有幾大信心咧？你哋係跟足嘅，即係一直都有跟開嘅，咁。點啊？即係一場咁樣嘅大戰，即係真係好罕有啊！喺呢個即係香港隊身上發生。係啊。點啊？有冇信心？定係壓力會拖垮？哇，其實嗱，我感性一定會全力支持啦。首先我要講，我就係我會為每一個解圍啦，每一個搶贏皮球啦，同埋每一個競爭勝利，我都會為佢歡呼嘅。我係會用一個咁樣嘅心情去入去打氣啦。但係咧，如果你講好理性咁講，對面咧新加坡都有好幾位入籍嘅球員啊，佢哋嘅實力真係好高下，即係講緊嘅個人能力啊。所以其實咧，新加坡並唔係大家睇翻以前歷史上香港對嗰隊新加坡㗎啦，即係而家呢個新加坡係好有實力嘅一個對手嚟嘅，所以唔會講話喂贏硬，我哋用氣勢可以碾壓對手，係啦，唔敢咁講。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呢場波難打，所以就更加需要大家嘅一個打氣嘅聲音，係啦。即係因為其實呢場波咧，即係都係好，即係完全同 Harvey 一樣啦。希望我哋可以做到喺香港度見證到呢件事嘅發生，贏波入決賽周當然最好啦。咁 so far 見到而家即係港隊嘅陣容咧都齊整嘅，即係起碼即係重要嘅成員都係健健康康喺度。即係當然阿葉鴻輝就之前就已經傷咗啦。咁但係整體嘅陣容都唔差嘅，都可能艾華頓啦。跟住阿陳俊一啦，咁全部都喺晒度㗎啦。咁即係睇下阿教練點樣去安排。咁佢啱啱見到有賽嗰度啦，其實佢就已經將有少少變動。我見到陳俊一走去試下打個自由人個位。係啊，陳俊一去打加分比個位啊！如果用利物浦比喻嘅話，其實 OK 嘅喎，但係我驚佢咧，即係嫌可能試陣嗰個時間唔夠長，到時咧聽日即係今晚場波，佢又變翻打翻左閘位，又唔想，真係好睇佢到時睇下個 game plan 去點做咯。但係如果你話真係理性去睇，好難打嘅，真係好難打，因為新加坡啱啱有賽贏咗泰國2球。我唔係好似2球係啊。入到佢嘅係啊！我會用一個好唔識嘢嘅角度去問你哋啦，用呢個用人嘅分析啊，對上即係阿高普個 best friend 啊，就即係全香港嘅球迷都好惡下，即係愛乜安達臣，個個都好愛佢啦，係咪先？即係個個都覺得哇正啊！呢個真係香港嘅即係足球嘅教父啦咁樣，高普啦，香港高普啦。咁一轉咗去呢個曼聯嘅青訓產品之後，咁就有愛有恨啦嚇。我如果比較忠誠啲嘅，有煙有勾啦。咁點咧？你兩位係buy 唔 buy 佢嗰啲套，定係真係捉佢好運嗰隻咧？阿朱你講先，我呢度有長篇大論啊。嗱，其實某程度上我 buy 佢嗰套嘅，但係因為球員嘅能力所限，踢唔到佢想踢嗰套，但係佢又冇變通呢件事，佢仲依然好堅信佢自己踢嗰樣嘢，即係有啲似阿摩連嗰啲 friend 啊，即係佢有自己嘅理念嘅。其實你話自由人呢個係咪唔好？其實唔係唔好噶，
係只不過你用個球員或者你球員做唔做到呢樣嘢咧？即係你有孫明謙有陳俊一，但係你又唔俾佢攻，或者余子南上一場波唔俾佢攻，其實你咪浪費咗佢咯。咁最尤其是大家會成日講安永佳嗰個位啦，即係身為一個前鋒又唔撞得，又入唔到波。咁其實係會唔會有其他選擇咧？呢一個我覺得佢有佢嘅執着，但係如果用成績論咧，咁佢又真係唔係好差喎。即係你問，即係咁樣睇落去。咁但係我覺得係要好長時間咯。但係今晚場波其實某程度上可能真係定咗佢嘅生死㗎嘛。即係如果輸咗，其實佢都應該會走㗎啦。咁但係件事又會再推倒重來㗎啦。係咯，唯有今晚繼續都要堅持㗎啦。好與唔好都唔會嗌 out 㗎啦，都係 in 頂住。係啊，我情願去帶住串柒柒嘅記者會出嚟耀武揚威，我都唔理佢㗎啦。到時就係啦。啊，留俾你。好，我會盡量簡潔，同埋咧，我會想考慮翻我哋嘅觀眾，我會用利物浦比喻，係啦。咁因為咧，我之前咧安達臣帶隊嘅時候，我係入過去拍佢哋練波添㗎。咁咧的而且確喺練波入面啦，同埋喺佢哋球隊入面氣氛咧，都真係有啲似高普嘅，就係要嗰個速率啊、逼搶啊都要做得好足。但係而家咧就變咗呢一個叫做韋斯活嘅年代啦。咁韋斯活咧其實咧估唔到佢係一個中堅出身嘅領隊咧，佢係咁有一個叫做中場控制同埋一個叫做對戰術嘅一個要求嘅一個領隊嚟㗎。因為咧有少少關事係咩咧？呢啲西活以前係踢諾咸頓啊，咁佢嘅中堅拍檔咧就係戴治啊。咁大家你見到戴治個樣都知，戴治就係做老夫蘭嗰個㗎啦。咁佢就要負責咧，就帶住啊老夫蘭嗰個嘅中堅啦，西木。咁所以咧，其實佢對於咧後防嘅控制咧係好有要求。佢嘅要求多到咧，就係頭先阿朱所講，明明我哋有孫銘謙、陳俊一、余子南呢啲咁出擊力強嘅閘咧，佢都係想拉翻落嚟做一個叫做LCB 同埋一個 RCB 嘅位。所以咧，用翻利物浦比喻咧，呢句可能得罪人啊，就係其實有少少似經歷咗由高普轉去史諾嘅年代，尤其我哋今季嘅情況啊。咁個分別喺邊咧？分別就係史諾用唔掂巴特利打一個控制型嘅右閘，用唔掂卡卡斯打呢個控制型嘅左閘，佢而家都有變啦，係咪？咁但係咧，西木好似唔變咯，佢繼續係咯。咁所以咧，我哋作為一個香港嘅球迷咧，就只能夠咧支持佢。控制個場面，然後咧俾人為人詬病嘅咩啊？就係進攻攞唔到入波，咁所以咧要靠咩啊？死球啊！所以咧靠運啊！係啊，因為對印度我哋係靠12碼啦，跟住然後對孟加拉都係12碼啦，咁所以其實咧可能我哋咧今次要贏新加坡咧係要靠死球啊！咁然後咧，西木 Sir 咧就會繼續用佢嗰套控制足球去保住個勝局。呢個就係我最諗到最樂觀同埋最理想嘅贏波方式。不過又咁講，即係我覺得咧，其實港隊咧，而家嘅士氣同埋佢嗰個體能上咧，我覺得同近時已經好唔同㗎啦。即係整體，尤其是前一場作客孟加拉嗰場波咧，其實你會見到港隊嗰個韌力咧，即係近年好少見嘅，正常3-3就完咗㗎啦嗰場波，即係你3-1俾人反追3球，你臨尾仲要保時，即係入多一球去反勝，即係呢一場波，我希望就係令到球員會相信自己係有能力嘅，去到最後1分鐘，其實好似利物浦啫嘛，利物浦季初時都係有呢個咁心仔，我試過1次，試過2次，試過3次之後，原來我係得嘅，我係會搏埋去，我係咬實牙根去困嘅。當然上一場波其實未必會輸嘅，只要如果唔係紅牌嘅話，我相信。但係呢一場波就希望就係將嗰個壓力會轉為動力咯，因為其實真係要講一講就係個壓力之大係，我覺得係真係好恐怖，應該係近年嘅之冠啊！即係亞洲杯我都飛咗去多哈嘛，佢對多哈踢都唔係全香港，而家喺翻香港呢個地方4萬幾5萬人睇住你去踢，哇！即係講壓力，只要你有一個錯誤啫，即係你問我就係驚有一個錯誤令到件事會崩潰。我好怕呢件事會發生嘅，希望唔會咯，咁咯。
喂，我約定你兩個啦，不如嗱，你兩個聽日會喺啟德翻屋企噶嘛？完咗波之後，係如果係有好消息嘅，我哋就即刻開一個短短地10零分鐘都好，傾兩句咁樣，好唔好？如果好即係消息唔好嘅話，咁就祝你兩個可以瞓得着，咁咧就唔騷擾你，唔騷擾你兩個，即刻唔騷擾即刻轉場研究利物浦係嘛？唔騷擾你兩個啦，咁就睇下聽日你究竟係抱住呢個好心情翻屋企啊，定係即係好似我平時我睇完利物浦輸波之後咁樣飲，即係哇，即係囉囉攣咁樣揸車走啦。周日再沉溺。咁好就咁啦，咁啊今個禮拜除咗我哋等呢個森林之外，就係等呢個香港隊對新加坡呢場大戰啦，好唔好？咁啊好，好，贏波再見，好，未來見拜拜。係啦